喺我嘅課堂裏面咧，成日都會提到一個叫做身份飛盤呢個嘅理論啦。咁其實係一個方法嚟嘅，係透過4個人生嘅範圍咧，我哋可以認識自己嘅真實嘅身份啦。咁唔哲學性嘅，所以唔係好艱深嘅，而係可以俾到一個嘅範圍我哋去認識到底我哋係邊個咧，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咁呢個方法咧，同時下咧好多人所講嘅認識自己嘅方法咧，就非常之唔同嘅。咁我諗咧，而家好多人咧都會從自己嘅慾望裏面啦，去定義自己係邊個。譬如咧，我係好想成為某個人嘅，又或者我好想得着某啲嘅嘢嘅。咁以至於咧，我決定到底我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啦。其實咧，慾望咧係唔恆久嘅。如果係俾慾望咧去驅使我哋去塑造自己嘅身份咧，我哋只會不斷咧活喺一個好假嘅自我身份嘅裏面。另外咧，時下亦都好流行一個嘅說法，就好強調咧，就係你可以活出你想要嘅人生啦。個重點咧就係你可以有自由去設計你嘅人生。咁從邊度開始咧？就從設計你自己開始啦。你係邊個咧？可以由自己完全嘅決定到出嚟啦。咁尤其喺而家嘅網絡世界咧，我哋咧都好中意用唔同嘅身份啦，去過網絡嘅生活啦。咁更加會令到我哋咧好不知不覺咧，就會為自己創造唔同嘅身份。而嗰種創造咧，係隨住自己嘅喜歡啦，想要啲乜嘢啦，咁都係隱含咗慾望喺其中嘅。咁慾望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咧睇唔到真實嘅自己。我呢個咧身份飛盤咧，係從一個聖經好古老嘅書卷叫做《傳道書》咧，去得着嗰個靈感嘅啟發嘅。咁咧延伸出有4個範疇咧，去認識自己啦。咁我首先介紹下《傳道書》先，佢係講緊咧係人生咧感到冇意義嘅時候咧，我哋有一種好痛苦嘅虛空嘅感受啊。咁我哋可以點樣去化解呢種嘅狀態咧？咁啊，傳道書的確係講一啲人同神之間應該有一種嘅敬畏，呢種好高深、好高層面嘅一個嘅嘢啦。咁但係咧，中間有啲有趣嘅地方，就係咧傳道書嘅作者咧係試過幾次咧，佢有一個小總結啊。咁個小總結咧，都係以一個人嘅日常生活裏面咧，點樣透過自己嘅勞碌，而得到嗰個回報咧，能夠享受佢嘅生活咧，咁係去到一個好日常、好具體嘅生活層面裏面去描述，究竟我哋人生裏面有嘅真正福氣可以係點樣咧？咁竟然係一個日常嘅一種嘅享樂喎。咁我所理解咧，傳道書其實係講咧，我哋最終其實人咧係要返去自己作為人呢個真實嘅身份，我哋先可以化解嗰種咧係由矛盾啦、吊詭啦所產生好，即係令到我哋好似夾住咗嘅嗰種嘅無奈啦，同埋嗰種嘅有種嘅好患得患失嘅感覺啊！咁人咧係要認識自己乜嘢為之人啊，就係去追求嗰種永恆嘅福樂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更加顯出咧人係自己係無能啦、無知同埋無為嘅，即係話咧人其實係返去自己本來有嘅應該有嘅謙卑呢種嘅特質裏面咧我哋先可以咧係可以感受到人生嗰種嘅意義同埋福樂啦，咁以至到咧，我哋其實係有盼望過我哋每一日嘅。咁我試圖咧，從以上嘅反思嘅裏面咧，去延伸到有4個範疇。其實喺呢個4個範疇裏面咧，我哋可以認識自己係邊個啦，亦都可以咧去好好咁樣活我哋每一日啦。呢個4個範疇咧，就係第一就係歸屬啦，第二就係責任，第三就係信念，第四就係喜悅或者稱為熱情啦。歸屬
亦都係可以用界線嚟理解嘅。咁樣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活喺某一個時代裏面，我哋嘅出世啦，同埋我哋嘅死咧，其實咧都唔係我哋自己決定嘅。你可以講咧，呢啲係我哋咧好似被決定咗喺某一個時代出世啦，喺某個地點出世啦，喺某個家庭裏面出世，我哋屬於邊一個嘅民族，屬於邊一個嘅家庭，屬於邊個嘅時代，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嘅界限啊，亦都係我哋嘅歸屬嘅所在。咁啊，即係如果講界限咧，可能會俾我哋感覺到好似俾咗我哋限制啦。咁但係咧，限制同時間咧都可以成為一個嘅保護，就好似嘅河流咧，一直流嘅時候咧，都要兩邊有一個河床咧，去形成咗一個河水，佢嘅水流嗰個嘅限制喺邊度，咁咧確保呢條河咧可以流到去佢嗰個盡頭嘅裏面啦。責任。喺傳道書裏面嗰個有福氣嘅人咧，佢可以從佢嘅勞碌之中咧係得着成果，佢可以享受到呢個成果，同佢嗰個嘅妻子係快活度日嘅。咁佢咧嘅有一個責任咧，去養活自己啦，亦都去養活嘅家庭。咁我哋咧其實喺生活喺世上，每個人咧，我哋都有唔同嘅責任啦，對自己啦，對家庭、對社會啦，對我哋嘅民族啦咁。另外就係我哋要諗咧，其實人生咧真係要背起自己嘅十字架，呢個可能係一個最大嘅責任。呢個十字架唔係單止話我哋有使命，而係我哋面對人生嘅一啲嘅痛苦嘅時候咧，我哋仍然願意為自己嘅生命，為自己好好活着去負責任，而唔會放棄我哋嗰個嘅盼望嘅。我哋係需要為咗我哋嘅活着而去付一個嘅代價。信念喺傳道書裏面有福氣嘅人咧，佢係識得感恩嘅，佢係認識耶和華啦，敬畏耶和華啦，亦都係對耶和華有一個感恩嘅心，有一個強嘅信念支撐住佢嘅人生嘅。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我哋自己嘅信念，有啲係一啲好核心嘅，譬如我哋嘅信仰係一啲好核心嘅，亦都係好普遍性嘅。咁即係基督徒之間都分享到一啲嘅核心嘅信念。咁另外咧就好個人化嘅，就係我哋喺世上面有唔同嘅經歷啦，我哋會有自己嘅探索同埋反思，嚟形成咗我哋自己對世界啦、對人生都會有一啲獨特嘅一啲嘅睇法，同埋即係變咗係一個嘅好強嘅信念。呢個信念咧，係會驅動我哋去選擇唔同嘅人生嘅路線，所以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嘅範疇。喜悅或者叫做熱情。咁咧呢個熱情咧就唔係話突然間好想做一件事，亦都唔同慾望咧係有唔同嘅。熱情咧就係我哋人生裏面咧係一啲比較好穩定嗰種嘅熱愛嗰種嘅感受或者感覺啦。你好熱愛追求一啲嘅嘢嘅嚇，而係喺人生裏面係比較穩定嘅出現嘅，唔係突然間咧係一啲慾望係短暫同埋得咗滿足之後咧，就冇咗呢個嘅慾望啦。喺傳道書裏面咧，嗰個有福氣嘅人咧，佢係從自己嘅勞碌裏面咧，佢能夠享受到嗰個成果啊，亦都係同佢妻子一齊去享受嗰個成果，咁係非常之有意義嘅。咁我哋嘅生活裏面其實唔係淨係有冷冰冰嘅嘢，我哋可以熱愛我哋嘅工作啦、興趣啦，熱愛一啲嘅社區啦，又或者係其他嘅嘢啦。咁有啲人係特別中意，可能係水彩畫，有啲人中意旅行啦，有啲人係中意做義工啦。咁喺各方面咧，其實如果你揾到一種嘅穩定嘅長久嘅情感咧，你係關注到或者係能夠讓你投入一啲嘅精神努力喺其中而覺得有滿足感咧，呢個就係你嘅熱情啦。咁呢個熱情係穩定嘅、真實嘅。
同埋咧佢可以係發展，可以成長嘅。你會越嚟越大啦，嗰個熱情啦咁樣，你亦都好容易從熱情裏面咧睇到自己同其他人咧係好唔同嘅。咁啊熱情亦都係俾到一個力量你咧，去走你人生裏面你覺得相信係有價值嘅嗰種嘅生活。身份飛盤咧係包括咗頭先所講嘅四個範疇：歸屬、責任、信念同埋喜悅啦。咁點解咧要用飛盤呢一個嘅隱喻咧？咁當我哋去擲出呢個飛盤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嘅人生係會朝住一個有意義嘅目標嘅去前進嘅。而嗰個四個範疇咧就一直跟住我哋，因為咧呢個就係我哋嘅身份啦，就係我哋自己係邊一個啦咁。但係四個範疇咧，佢都會有四個方向嘅。咁如果要個飛盤穩定嘅前進咧，其實四方面咧都有一個嘅好和諧嘅協調。以至到能夠係向住一個方向嘅穩定嘅前進啦。咁所以咧就唔係特別只係強調某一個範疇嘅啫。呢個四個範疇咧，我哋都需要去思想一下嘅。即係如果我哋面對住一啲嘅難關啦，好質疑自己係邊個嘅時候，應該做啲乜嘢咧？其實喺呢四個範疇裏面咧，都應該去思考下，係咪都係協調嘅咧？我呢個人嚇。咁第一咧就係歸屬啦，歸屬其實係你屬於邊度咧，你會落地生根噶嘛。咁就好似一個向下嘅力度咁樣。第二咧就係責任啦，責任咧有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責任，會令到我哋咧搖擺不定嘅喎。有時冇即係冇去好好嘅去諗一諗嗰個嘅優先次序。咁搖擺不定嘅時候，可能向左又會向右嘅。第三信念，信念咧係一個最重要嘅一個嘅範疇啦。信念因為會主導咗我哋嘅人生嘅一啲最重要嘅選擇啊，係向前嗰個嘅方向嚟嘅。喜悅咧、熱情咧係會令到我哋充滿住一啲好積極向上嘅力量，咁所以咧就好似一個有向上嘅力度。以上咧就簡單咁解釋下身份飛盤係啲乜嘢啦。咁本來咧呢個身份飛盤咧係自己應用喺杏樹之創意教育嘅故事人物嘅設計嗰個嘅學習上面嘅。咁發覺咧，其實喺重遇恩典嘅人生探索意義嘅活動裏面咧，應用咧都可以幫到人去認識自己係邊個嘅。咁因為你先要認識自己係邊個，你先知道自己應該選擇一個點樣嘅人生嘅路線。所以都係好有重要性嘅。咁如果係想知道係點樣可以更實際嘅應用到咧，咁就可以留意下日後仲會有好多嘅短片去介紹嘅。